今日嘅天氣唔錯啊，可以話同尋日有天淵之別，但係大家唔好掉以輕心啊！1號戒備信號現正生效，強颱風海馬來勢洶洶。天文台話短時間內改發3號風球。按照海馬嘅移動路徑，天文台話啦，海馬聽日下晝係會最接近本港㗎，天氣會明顯轉壞。由鄭美瑩報道。維港下晝灰蒙蒙，有陽光，冇落雨，但係隨住海馬逐步吹近，本港夜晚天氣會開始有變化。晚間咧風勢咧會逐漸增強嘅，並且咧會有湧浪嘅，亦都會有幾陣驟雨。根據最新預測嘅移動路徑，海馬聽日會喺廣東東部沿岸登陸，下晝會最接近本港，到時本港天氣會明顯轉壞。我哋會有頻密嘅狂風同埋有大雨，而且咧海會有大浪同埋湧浪。低窪嘅地區咧有可能咧係會出現水浸嘅，所以大家要留意，盡早咧係提高警惕，同埋盡早咧係完成所有嘅防禦措施，包括咧遠離岸邊，同埋咧停止所有嘅水上活動。天文台預計雨勢會喺星期六減弱，天氣會喺下星期好轉。有線電視記者鄭穎瑩報導。海馬之前掠過菲律賓北部，多個省份有狂風暴雨，多處停電，最少8個人死亡，係繼3年前超強颱風海燕之後，吹襲菲律賓嘅最強風暴。登陸時瞬間陣風達到每小時225公里。